好緊張啊！而家 Karen 咧就將頭先啱啱跌咗嗰個朱古力字個裝字咧擺到碼頭個牌匾卒之放翻落去啦。呢啲就係我頭先跌咗嗰個字啦。喂，係咯。輕手唔好太大出佢。辛苦嘛 Karen？ 我唔辛苦啊，為咗老闆幾辛苦都係值得嘅。真係，嘿！哇！多謝。但係我喺發現已經冇位放笑哈哈啦，唔知點算。咁個笑哈哈點算咧？放低啊！好難㗎喎。我淨擠落去啦，不如。哦。直情擠落去啊？做阿媽為你啊！哎呀！唔得喎！唔得你咪擺落去咯，唔得擺落去。好驚喎！真係擺落去，真係跌落去。我梗係掟尾咗，你出唔翻。係咯係咯。係啊，口苦中衰變家肉嚟啊！歷史性嘅時刻啊 Karen！ 好驚啊！聽日你哋有份食嘅呢個餅。哎呀，我冇啊！哎呀，咁你就執到啦。定住喺個位度。係啦，唔好喐，唔好掂嗰個餅嘅手，唔好掂嗰個邊係啦，吊住隻手，定啲淡定，有先定。好，慢慢變壓翻落去。有冇鼻㗎？冇鼻㗎，得個嘴㗎咋。到尾就唔好再設定翻住，收翻轉頭。耶！哎呀，睇下個餅先。得，點唔得嘅啫？哇！好犀利啊！阿莊生日快樂！哎呀！